Hello everyone，有我 Queen Cooking 啊，端午節就嚟到啦，同大家分享一個五穀粽新食法。呢個粽呢好健康，好好食嘅，係啦，同埋呢唔會滯包你中意。咁呢首先呢我就買咗啲粽葉啦，翻嚟就買半斤啦，半斤粽葉。咁翻嚟呢，我哋首先洗一洗，沖一沖水佢先啦。咁粽葉呢就要隔夜浸嘅，要浸到第二日嘅。咁啲材料呢，我就打咗喺熒幕上㗎啦。咁片尾亦都有嘅。咁除咗呢個黑糯米同白糯米呢唔使隔夜浸呢，其他全部都要隔夜浸嘅。我哋要隔夜浸透佢嘅呢啲。咁到時呢，嗰啲粽就冇咁硬啦，啲豆。咁所有嘅食材呢，洗乾淨佢，用水浸咗佢啦，浸佢一晚啦。就洗乾淨佢啦，浸佢3個鐘得㗎啦，啲糯米2至3個鐘到啦。啲黑糯米都要浸嘅。咁成個流程呢，係啲粽葉麻煩啲啫，個粽葉呢就要洗咯，都要過幾次水㗎，都要啲心機呢個最難處理就係啲粽葉其他都唔難嘅。粽葉呢洗乾淨呢，我哋要煲一煲水喎，將佢烚一烚啲粽葉先，係啦，俾佢燙一燙啦。咁呢個鹹草呢個係綁嗰啲粽嘅，都要烚一烚佢。咁時間關係呢，啲豬肉呢，我一早飛咗水㗎啦。咁出一出水啦，我就買呢個回頭肉啦，半肥瘦啦，比較腍身啲啦，呢個五花腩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咁醃肉呢，落啲蒜蓉啦，同埋啲生抽啦、味極啦、五香粉啦、乾葱頭、蒜頭起鑊爆一爆佢。咁嗰啲肉呢都唔使煮熟嘅，係啦，我哋先爆香咗嗰啲蒜頭、乾葱頭。咁啲肉呢擠落去爆一爆佢，爆香佢就得㗎啦。焗一焗，唔使咁熟嘅，只不過咁樣爆下呢會香口啲啫嘛，食嗰陣時比較好味啲。咁而家呢，我哋處理啲糯米啦，嗰啲糯米浸咗3個鐘㗎啦，浸完之後佢會多啲㗎，啲米會發脹㗎。而家我哋要混合啲五穀入去呢個白糯米嗰度啦，全部將佢混合埋一齊。將佢撈勻佢啦。啲紅豆呢，我哋已經浸好過夜，浸好㗎啦，比較腍身啲都全部都要加入去啦，加入呢個糯米嗰度啦。咁落啲鹽啦起碼都要2湯羹呢度咁多。撈勻之後，我哋又要再加啲呢個牛油果油啦。撈落呢個米嗰度，呢個五穀米，將佢撈。咁材料呢，呢個包粽嘅材料有鹹蛋啦、乾瑤柱啦、蝦米啦。開始包粽啦喎，接咗個三角形先，係啦，接翻上嚟。咁係咪一個三角形啊？咁而家先加咗啲米先，係啦，加完米啦，中間就落呢個餡料啦，係啦，落嚟餡料再加翻啲米，係啦。咁而家將佢包翻，接一接佢，好似個三角形咁樣。咁好靚，屈一屈，跟住綁好㗎啦。咁一個啦，都唔難嘅。其實包粽你睇我咁樣你照住咁樣呢，整個三角形，落米、落料、落啲材料落去啦，蛋黃，跟住再加啲米落去，係啦，8分滿啦，唔好太滿，跟住冚翻落嚟。係啦，跟住屈翻落嚟，隻手唔離開嘅，咁先至將佢綁實佢，係啦，要綁實啲喎，係啊，冇咁容易甩出嚟啊，唔難嘅呢個，好靚啊，包完好靚。呢個粽葉呢，2塊呢，2塊夠㗎啦，咁大塊。
你見我咧接一接先，係啦，係咪好容易包啊？唔難包嘅，其實包種係啦，包到佢唔跌落嚟就得㗎啦。其實我呢個種咧，我呢個份量咧包到40至45個到啦嚇。咁我啲種葉都有多嘅，咁有多嗰啲咧我都會包下啲綠豆咯。綠豆係傳統嘅咯，不過呢個就即係大家比較少包呢個五穀種咧，我就想包下呢個五穀種，咁啊完成㗎啦，包好㗎啦。啱啱好啊！我實有多咗啲種葉㗎，係啊。不過我就冇我有包綠豆嘅，不過我就條片太長啦，所以我就冇拍出嚟俾大家睇。揼啦，一定要過面喎，嗰啲水。再加啲鹽落去，再加啲油，係啦，咁啊冚翻個蓋。我呢個就係高壓煲，就35分啦。如果你用明火咧，就要起碼塞佢2個半鐘頭至3個鐘頭。嗱，我呢個濕好咗噶啦，濕好咗咧可以焗佢15分鐘到啦。咁啊而家可以出鍋啦，可以拎出嚟啦。啊，濕好咗噶啦，而家啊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靚㗎，係啊！如果你想健康啲咧，就落牛油、果油或者芥花籽油啦，好好味㗎呢個，整好㗎啦。Thanks for watching my video.